又係我哋啊！我哋今日嚟 react Catsa 嘅 Gabriana， 我哋嘅第2次 react。因為點解咧？太多觀眾叫我哋 react Gabriana performance video， 咁我哋冇辦法唔睇啦。係咯，符合觀眾嘅要求。冇錯，所以我哋超 guys 嘅成員一齊嚟 react 呢個 Gabriana 嘅 performance video。Let's go！ 會唔怪之啲觀眾要你係喎，哇！索下啲鼻血先，好吸睛咯，所有嘢都。吸邊個精啊？哇！呢個哇！蓮花手，哇！我唔知望邊好啊，好多嘢要望。我覺得隻眼好磨。你望邊咪望呢度咯。Begging me？我中意呢個成員，睇咗2次都未知佢叫咩名。Begging me。 You know what I wanna do？ 但係佢呢個 background 都好靚，係作為一個 performance video，佢哋啲力都好一致咯，跳舞嘅咩？好齊啊！佢哋啲手，而家佢哋轉嗰啲手型係同一個 angle， 係兩隻手。睇唔睇得㗎呢啲？好似越嚟越誇張喎！佢啲燈係跟住有拍子嘅。呢啲係咪拉丁 feel 咧？好有。我覺得好得意呢個 performance video 咧，係個 focus 個點未必係個 performance video。咁係咩？首歌都係咁好聽，冇錯。我透過風潮係啊，真係 international。眼神全部都好到位，我都淨係望住隻眼。係我都係。佢隻眼咩顏色嚟？臨尾會唔會太刺激啊？心跳有啲加重。我想問大家一個問題，留唔留意到佢哋大家着咩色嘅鞋？嚇有隻鞋咩？有着鞋。